放假啦！今日就食下呢間壽喜燒 ，Google 評分4.9分，睇下佢咩料先。咁座位咧都非常舒適，充滿住日式嘅風情。你望下後邊啲櫻花。今日就食呢個12,800英嘅富士套餐，仲有呢個頭盤都唔錯咁喎。試一試呢個三文魚先啊！好食，因為咧佢個面係燒熟咗少少嘅，同埋配合咗啲醬油味咧唔錯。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前菜嚟講咧，幾正嘅。前菜仲有一個迷你沙布啊！呢個前菜望落都非常之精緻，佢係我最中意嘅豆腐，再加嚿和牛。我想講嚿和牛咧好食之餘咧，嚿豆腐都好好食。呢個豆腐真係好重豆味，個豆腐真係好食。呢嚿前菜嘅牛肉望落都好正，淨係望呢個造型真係唔食得都睇得啦。我真係第一次食壽喜燒咧，嚿牛肉好似午餐肉咁大嚿，即刻飲翻啲蛋汁，個肉質真係冇得頂，完全入口即溶。但係咧，佢真係比較偏甜嘅，即係呢個真係好壽喜燒風格嗰種牛肉，俾你哋睇清楚呢一嚿和牛係幾咁厚切嘅。睇下啲雪花幾咁靚。嗱，咁呢間壽喜燒咧，真係全程有人幫你整嘅，你就咁坐喺度咧等食就得噶啦。同埋地點咧真係極度方便嘅，係非常之近呢個心齋橋同埋蘭波呢一邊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大阪旅行咧，呢個地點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3、2、1 ，Open！搞到我以為自己生日添啊！嗱，成個壽喜燒嘅鍋咧，材料都非常之豐富喎。呢牛肉咧真係熱辣辣，即刻試下先。冇得傾，入口即溶，好食嘅，大家可以嚟呢間啦，放心，可以嚟啦。食埋呢個甜品咧，咁啊真係收工啦。係一個柚子味嘅雪糕嚟嘅，非常之清爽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尤其是食完和牛咧，食翻呢啲比較清爽嘅口味咧，絕對可以幫你解滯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下次嚟蘭波想揾間壽喜燒咧，可以試下呢一間。